大家好啊！我祝願大家平安。其實平安兩個字喺我而家身處呢個地方咧，其實就唔容易。我係梁偉賢，我係青衣嘅教友。其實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喺加沙一個國際救援組織入邊嘅戰地醫院入邊服務。其實今次我已經係第4次嚟呢個戰地醫院嗰度服務，去參與嗰個救援啊，拯救傷患嗰個服務嘅。咁其實我第一次就係喺2024年，即係舊年嘅6月，我第一次嚟到加沙嘅戰地醫院。咁當時我都係急症室嘅護士。咁嗰陣時咧就個武裝衝突喺加沙呢個地段咧就非常之嚴重嘅，基本上每日咧都有唔同嘅武裝衝突啦，咁又有無人機啊、坦克啊 ，even 係就算係即係有陣時我哋天咧都見到一啲 F-16嘅戰機喺度發射導彈射落啲地方，咁開時啲爆炸嗰啲地方咧，咁啊震到我哋都係成間屋都會係搖動嘅咁樣。好多時就係都會好多傷者同一時間嚟啦。最記得有一次個經驗咧，就係一個無人機咧就向咗我哋醫院附近一個市集咧就發射咗個導彈。咁所以因為咁近我哋醫院咧，係5至10分鐘之內咧就一嚟咧就嚟咗50幾個、56個傷者。其實嚟到咧就已經有22個咧係證實死亡，係我哋救唔到。咁其他都有啲好重傷嘅。咁其實有陣時最傷感嘅咧就係話係好多係你知係市集啦，因為好多係小朋友啊，啲婦孺啊，其實喺市集嗰度係揾啲生活嘅物資啊咁樣。咁所以個導彈射落嚟咧就好多都係小朋友同埋女人嘅受傷。咁其實最難忘其中一個經驗咧就係話我喺急症室負責係一個嚴重搶救嗰個搶救嗰個帳幕啦。咁其中一個經驗就係話一個6個月大嘅 BB 被炸彈炸傷啦，咁啊好多身體多處都受傷嘅，咁包括個胸入邊啊、肚入邊啊都有啲炸彈碎片。咁所以我哋喺急症室搶救咗之後咧，就要即刻入手術室嗰度咧去幫佢攞翻啲碎片位止血啊，去救先至可以救翻條命。咁好彩係可以救到嘅之後。但係同一時間咧，喺隔離張床嗰度咧，就有個12歲嘅女仔，亦都係俾炸彈炸傷。咁嚟到都已經奄奄一息㗎啦。咁我經過我哋搶救之後，就都冇辦法啦。咁其實係過身。咁當時我就企咗喺呢2個小朋友嘅床嘅中間。咁當然喺我背後嘅周圍都係好多嚴重嘅傷者啊，其實成地都係血啊咁樣。咁就喺嗰個時間，我真係眼淚都忍唔住嘅。咁我企咗2個小朋友中間。咁尤其是係嗰個過咗身嘅小朋友，咁我就不停喺度話：上主求你垂憐 ，Lord have mercy，應該天主去接受呢位12歲過咗身嘅小朋友啦。其實嗰日個福音咧，就正就係話耶穌復活嗰個12歲嘅女仔。咁所以我亦都係一路求上主嘅垂憐去憐憫接受呢個小朋友啦。咁呢個就係一個誘因啦，就我決定咗，我一定要翻嚟加沙幫手，因為其實唔係好多人係有咁嘅經驗。因為其實我過往係好多年嘅唔同嘅經驗啦，喺一啲天災啊或者啲動亂地方，我都有幫手參加有啲人道救援。咁所以點解係我喺1年半之中，我今次嚟第4次啦咁樣。咁所以都係天主嘅安排啦。咁而家我係啱啱12月初我翻嚟第4次啦。咁其實過往之前嗰3次咧，都係經歷好多嚴重嘅事故嘅。好似係話我第一次讀月嗰陣時咧，就基本上每日咧都有一啲嚴重嘅災難事件，一次嚟幾廿個。咁搶救，咁其實嗰陣時我壓力就非常之大嘅，包括肉體同埋精神上面嘅壓力。咁樣講下嚟就係可以提翻啦，即係點樣面對一啲咁嘅創傷性。咁對我哋嚟講，一啲救護人員唔係我哋都係人心肉做噶嘛。咁點樣可以去推動我或者我哋去繼續一啲人道救援工作，係面對呢啲咁所謂咁凄慘、咁血淋淋嘅繼續去努力咧咁。其實好彩咧，就係話而家有網上彌撒。所以基本上咧，就每朝早我係6點幾返醫院之前咧，
咁我都會係開咗個手機去睇網上彌撒，因為當然係成個彌撒係45分鐘至1個鐘頭，冇可能喺度。咁主要我都會係聽咗神父福音啦，同埋神父嘅講道。咁所以都每一朝早都享受咗個精神食糧，咁啊一個推動，一個鼓勵，一個精神嘅支柱係我翻去急症室去面對，即係頭先講嗰啲咁嘅災難性嘅事件啊。咁所以係過往嗰3次咧，就都係會係面對一啲咁嘅情況。咁亦都係話，如果我放工之後有時間嘅，我都會睇聖經啦。同埋係會睇每一日嗰個福音嘅，因為其實我都會帶到嚟嘅。咁念聖母經個念珠係會跟住我，係我背囊度，我隨身係會帶住。咁亦都講翻而家加沙嗰個情況咧，咁而家係12月啦，咁啊基本上係相對我過往嗰3次就相對地啊，就平靜好多嘅。耐唔耐都有一啲槍擊啊，射擊嘅事件，我哋好多時都會喺我哋宿舍附近、醫院附近咧，都有好多流彈會射咗入嚟。咁啊，呢2日我翻嚟睇翻咧，其實都係醫院入邊都係滿布出啲子彈窿。咁啊，當然就唔係話去直接攻擊我哋醫院嘅，我哋好好彩㗎。咁好多時就啲流彈射入嚟，咁其實都試過喺醫院入邊有病人啊，同埋有啲同事係中咗啲流彈受傷。咁所以我哋都完全明白都係有個風險喺度。但係呢個就唔等於係話會係令到我哋止步或者疾步係唔敢再翻嚟咧。起碼我自己唔係咁樣諗。咁啊，講翻我自己點解有個人道救援嗰個服務咧？咁其實係好多，即係講緊係40幾年前，咁我都喺一個天主教嘅醫院入邊嘅護士學校讀醫護啦，咁樣樣。咁當時係嘉諾撒嘅修女係做我哋嘅老師校長嘅。咁我好相信。係當時修女已經喺我哋嘅心入邊種落播咗一啲種子喺度，就話天主是愛 ，patients is people， 病人都係人嚟嘅，咁啊我哋唔係淨係醫個病嘅，咁所以係一個恩寵嚟，我自己覺得就。同埋咧有一年，咁係我諗係2013、14年咧，咁我第一次跟阿金寶淑雲神父就去咗加爾各答仁愛修會嗰啲院舍嗰度服務。咁跟住嗰幾年，我都係每一年我都會起碼去2次，用我嘅大假去2次喺瑞士之家服務。咁其中有一年嘅聖誕節，我就喺嗰度過聖誕。咁望完子夜彌撒之後咧，咁啊修女有個籃啊，裝住一啲紙嘅，寫咗一啲祝福語嘅星星。咁我就其中抽到一張嘅星星。咁啊好奇妙嘅，嗰張星星入邊寫住乜嘢咧？係 more vocation to come。咁當時我都好奇怪，我喺醫院已經係好忙嘅啦，仲要俾多啲工作我做 more vocation，我自己成日都覺得係一個工作嚟噶嘛。咁就真係好奇妙，就係話之後嘅每一年我都有個召叫，其實 vocation 我自己而家睇翻就係一個召叫嚟嘅，係天主嘅召叫，係點樣好好利用佢俾我嘅塔冷通，去將個塔冷通去發揚。係唔止係一個收埋落地嘅，我係會繼續去發揚。咁所以之後每一年我都基本上係過往係10幾年，我都有去唔同嘅地方，包括西非嘅伊波拉啊、尼泊爾嘅地震啊、一啲風災啊，同埋係譬如話喺敍利亞一啲政府軍同伊斯蘭所謂聖戰組織嗰啲係戰鬥嗰陣時，我都仲係喺敍利亞嗰度幫過手。海地地震啊，海地啲黑幫嗰度受殺啦，咁其實嗰段時間我都仲喺度。咁所以基於係我有呢啲咁嘅一啲動亂嘅地方嘅經驗，咁所以翻嚟加沙咧，咁我亦都覺得自己係可以應付到咯。咁所以 more vocation to come 其實真係一個對我嚟講一個好好嘅召叫，就係話作為一個醫護嘅，咁我哋點樣好好利用我哋一個知識經驗，同埋最緊要係我哋有個熱忱，去真係好似撒瑪利亞人係不計較回報，我哋去點樣去照顧嗰啲傷患嘅咁。好啦，今年咧就係2026年嚟緊啦。2026年咧就教宗嘅世界和平嘅文告入邊咧嘅主題咧就係話願平安與所有人同在。咁對嗰啲飽受
戰亂、一啲天災、流離失所，好似而家我喺加沙，佢哋一啲加沙嘅災民入邊真係流離失所嘅，尤其是好似而家係12月咧，係當地嘅雨季嚟嘅，好似今朝都落咗好長好大嘅雨。咁好多時佢哋啲災民難民咧，佢哋嘅帳幕咧係水浸晒嘅，咁有同事同我哋講，佢屋企個帳幕係浸晒，啲被鋪係咪濕晒咁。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比較傷心嘅情況環境啊咁樣。咁所以教宗嘅文告就係話為世界和平祈禱，咁平安係尤其重要，包括對我哋一啲醫護喺一啲戰亂咁，我哋如果係唔平安嘅，俾流彈打中咗嘅，咁其實我哋都唔係可以幫到人咧，反而係令到自己一個受傷啦。咁所以喺度咧，我哋都好切望地向天主祈求佢嘅憐憫咧，就好似我當日企咗兩個小朋友中間忍住眼淚，就係上主求你垂憐，去憐憫呢啲受傷傷患嘅人，亦都係話俾一個精神支柱，我哋一啲救援啊、醫護人員係點樣好努力去照顧呢啲傷患，同埋將呢個和平同埋平安係賜俾一啲苦難嘅人啦。咁啊，亦都祈求聖母瑪利亞為我哋代禱。咁我亦都好感恩，咁亦都有咁嘅能力去喺度服務啦。咁亦都真係好衷心、好熱切祈求天主聽我哋嘅禱告。好多謝大家。